好，咁我哋咧拍一條片就同你哋溫翻 sin cos tangent 啦。咁講到尾 sin cos tangent 就係咩咧？簡單用文字講出嚟就同你講嘅，其實就係一啲邊嘅 ratio。咁同你講完有咩用咧？其實你都係唔會明㗎啦。咁所以其實講到尾咧，你都要幫我記三條式。咁喺記三條式之前咧，一個三角形入邊有三條線，啲名咧你要幫我記咗，你之後先記到啲式嘅。咁第一樣啦，呢度我哋有個直角三角形，咁記住一定係直角啊！如果佢唔係直角咧，其實 sin cos tangent 你係用唔到㗎啦。咁所以咧，三條邊，第一樣啦，你要有直角；第二樣咧就係你要知道其實你而家講緊邊一隻角。咁喺呢幅圖入邊，其實佢就係講緊橙色呢一隻角啦。咁對於每一隻角嚟講，其實啲線名都可能唔一樣嘅。咁咩意思？我逐個講啦。咁第一樣啦，對於橙色呢隻角嚟講咧，佢有兩樣嘢，其實你一眼就睇得出㗎啦。咁第一樣咧，就係我哋呢一橙色呢一隻角嘅對面嘅一條邊咧，因為佢喺對面啊嘛，咁所以其實咧我哋咧就會叫做 opposite side。咁 opposite side 咧比較簡稱佢啦，我哋叫佢 O 啦。咁然後啊，調翻轉咧，我哋喺幅圖入邊其實都好明顯見到個孤兒仔嘅。孤兒仔係咩啊？咪就係直角對面嘅嗰條邊，又或者簡單啲講最長嗰條線，佢就係孤兒仔啊嘛。我哋喺 Pythagoras theorem 度學過噶嘛。咁所以咧呢一幅圖最長一條線係邊一條線啊？咪就係藍色嗰條線咯。咁藍色呢條線我哋叫咩名咧？佢英文咧就係叫 hypotenuse。咁你咪要串咧？唔係嘅，你幫我記一記英文字 h 咁就夠噶啦。剩低嗰條線咧，佢就叫 adjacent side。咁即係咩意思？幫我諗翻之前你 Form 1同 Form 2學一開始學過嗰啲咧 adjacent angles on straight line 啊嘛，記唔記得有個咁樣嘅 reason 啦？咁 adjacent 即係咩意思咧？adjacent 就係隔離嗰一條邊。咁但係咧喺呢一隻橙色隔離嗰一條邊咧，其實有兩條嘅。咁咧分別就係孤兒仔同埋另一條綠色嘅邊。咁因為其實孤兒仔已經有名㗎啦嘛，咁所以其實咧我哋就唔係講緊孤兒仔啦，我哋就係講緊剩低嘅綠色嗰一條邊。咁呢一條邊咧就係叫 adjacent side，因為係隻角隔離啊嘛。咁咧話明係 adjacent A 字頭啊嘛，咁所以其實呢一條線咧就係叫 A。好啦，咁當你知道呢三個三角形嘅三條邊之外啦，咁咧你仲有一樣嘢要知嘅。啱啱我亦都有提過，對於唔同嘅角嚟講，其實佢有唔同嘅名。咁即係咩意思啊？例如啦，我而家用翻同一個三角形，差唔多啦，你當佢一樣啦，好冇？係啦，有個同樣嘅三角形，咁但係依家調翻轉啦，我係講綠色嘅呢一隻角。對於綠色嘅呢一隻角嚟講，其實我哋啱啱嘅呢一條邊仲係唔係 opposite side 啊？你諗翻咧，其實綠色呢一隻角對面一條線，其實應該係呢一條線喎。咁所以其實咧，我哋就可以講翻，對於綠色呢隻角嚟講咧 ，O 咧應該係呢一邊，因為對於佢嚟講，對面佢喺下面嗰條線啊嘛，佢唔係隔離嗰條線啊嘛。咁但係同樣啦，孤兒仔最長嗰條一定唔會變㗎啦，孤兒仔就永遠都係最長嗰條線，咁佢就係 H 啊嘛，係啦，咁所以剩低咧，依家條線咧，剩低嗰條就叫 A 啦。咁所以其實你睇到個分別嘅，我哋而家有左手邊一個三角形同右手邊一個三角形啦，最後調轉咗，但係唔緊要啦。係啦，綠色嗰隻角同橙色嗰隻角咧，其實咧對於佢哋嚟講，孤兒仔一定係同一個㗎啦。咁但係咧，佢哋嘅對面嘅嗰一條線，其實可能係唔一樣嘅，因為佢唔同嘅角，咁所以好明顯對面嗰條線一定唔會一樣㗎啦。咁所以咧，我哋 O 同 A 可能有少少分別嘅，咁所以你做嘅時候要幫我睇翻清楚，到底佢而家係講緊邊一隻角，然後先再計落去。嗱，咁講到最簡單嗰啲啦，講到最簡單嗰啲，咁你知而家有咩要做咧？你而家要幫我揾翻 sin cos tangent 到底係乜嘢？啱啱就同你講啦，其實咧佢哋就係三條邊嘅 ratio 啦。咁 ratio 到底即係咩意思啊？咁咧其實咧呢一度，例如啦，呢一個三角形入邊咧，我有橙色呢隻角啦，咁 O 係呢一邊 ，H 即係孤兒仔就係呢一條線啦，佢寫咗俾你啦。咁咧我哋啱啱已經有講過，就係有三條式 sin cos tangent 啦 ，sin cos 同 tangent 係啦。咁所以咧，其實我哋第一條式，你見到嘅 O over 翻hypotenuse， 咁即係咩意思咧？我哋 sin 咧呢一個嘅 ratio 其實就係 opposite side 除翻個 hypotenuse。咁呢一個 sin 乜嘢咧？我哋應該要 sin 嘅橙色角嘅。咁呢隻角我俾個名佢啦，我哋叫佢 angle C 啦。sin 嘅 angle C 咧，其實咧就應該等於 O over 翻 H。咁調翻轉啦 cos 呢隻 angle C 咧，其實就應該係我哋嘅 adjacent side over 翻 hypotenuse 嘅。咁所以其實 A over H 啦，剩低啦，我哋 tangent 咧，佢哋嘅 angle C 咧，其實就係應該係 O over A。
嗱，咁呢度有3條式，咁點樣記呢？記呢有一個方法啦，但係最尾 tangent 其實講到尾你都要幫我記一記㗎啦。咁講咗前面兩個先啦，sin cosine tangent 一定咁樣順住落㗎，你唔會突然間同我講 cosine sin tangent 撈亂佢，唔會嘅，一定係 sin cosine tangent 咁樣落啦。然後第二樣嘢啦，當你遇到一個問題嘅時候，你就會好驚訝，你就覺得我唔識啊，咁所以 O 咪就應該 O over 翻 H 咯。但係當你呢個問題解決咗啦，你就會我識做啦，咁所以其實就係 A over 翻 H 啦。咁呢一個就係 cosine 啦，剩低呢 tangent 呢就係 over A， 咁點樣嚟嘅呢？咁其實可以睇一睇翻嘅。我哋呢睇翻上面 sin cosine 兩條式啦，其實 H 已經做咗2次分母，咁所以其實我哋今次唔要 H 啦，我哋剩低順住落係咩啊？順住落咪 O over 翻 A 咯，咁所以 tangent 就係 O over A 啦。咁呢度有3條式嘅，咁就係咁樣變出嚟㗎啦。咁呢講咗咁多，其實你到最尾你都要幫我計下數，你先識㗎嘛。咁所以呢，我哋睇翻 exercise 後面嗰度，係啦。咁呢度呢就一嚟係咁難，唔緊要啦，你試下啦。嗱，對於39嚟講，其實我哋可以寫咗3條線嘅名啦。我哋而家睇翻啦，39對面嘅嗰條線其實就係 O 啦，然後我哋嘅孤兒仔咪就係10咯，最長㗎嘛，剩低就係 A 啦。咁睇翻啦，對於39嚟講，其實我哋有咩線呢？依家我哋係有 O， 但係 O 其實冇數字㗎，咁所以其實簡單呢個 O 係用唔到㗎。O 用唔到，咁不如我遮住佢啦，咁依家剩翻啲咩呢？依家我剩翻 A 同 H， 咁不如幫我諗翻條式啦。我哋第一條式呢，就係 sin， 我哋依家直角啦，咁直角叫 theta 先啦，theta 就應該 O over H 啦。cosine theta 呢，就應該係我解決咗問題啦，係啦，咁然後最尾 tangent theta 呢，就係 O over A， 咁所以睇翻3條式啦，其實我哋依家有嘅數呢，係 A 同 H， 咁依家有邊一個式係有 A 同 H 嘅呢？咪就係 cosine 咯。咁所以我依家要做嘅呢，就將所有嘢掉翻去條式度，咁我就寫翻啦 cosine 啱啱係一開始講橙色嘅直角啦，咁大家橙色嘅直角係39，咁所以就講啦 cosine 嘅39度呢，其實就會等於 A over H。A 係咩啊？啱啱已經寫咗 A 咪就係 A 細加 A 咯。over 翻 H 係咩啊？ H 就係10啦。咁所以呢，我依家要做嘅呢，就係幫我計翻啲數啊嘛。咁我依家要揾 A 出嚟啊嘛。咁所以其實我要轉一轉啲 subject 先嘅。我要轉嘅話呢，10本身係除緊嘅，我要掉翻過去變咗乘咯。咁所以我哋右手邊咪得翻一個 A 咯。係啦，咁我哋10乘咗過去呢，就會變咗10嘅 cosine 39度啦。咁所以呢個時候呢，你幫我撳翻你個計數機，10啦乘翻 cosine 嘅39。咁你撳完啦，其實呢就會變咗 7.77 啦。咁我哋一樣啦，我哋要睇翻呢一課呢，其實最簡單呢，我哋要係攞3個有效數字嘅。咁所以我哋如果喺呢一抽數入邊呢，抄出嚟，因為我畫唔到計數機啊，1 4 5 9 6 1，係啦。咁我哋數翻手指第3個數呢，其實應該就係最尾嗰個7啦。咁最尾嗰個7要睇翻後面進唔進到位嘅。咁1其實進唔到噶嘛，咁所以其實後面嗰啲全部都唔要，咁咪得翻 7.77 咯。咁所以 A 呢，其實就係等於 7.77 啦。咁但係呢，寫呢一個記得佢係咩啊？佢呢係要俾我哋 correct 咗 free sig fig 噶嘛。咁所以呢，要幫我寫翻 correct to free sig fig 咁樣啦。好啦，咁又一樣啦，右手邊呢一題啦。咁我哋呢畫翻35度佢哋嘅線嘅名先啦，不如。咁我哋依家呢，第一樣寫翻啲線嘅名。